就喺前幾日，居委會嘅陳主任走過嚟同我講，話隔離村依家好多婦女對我都起洗頭。只要係因為我手木爛，天氣總嚟嗰陣時啲操作同埋身法真係好閪型。雖然村入邊啲人飽成日話我食飽冇嘢做，搵埋晒啲咁嘅遊戲，直情係嘥時間。但佢哋嘅眼神話我知，佢哋除咗對我充滿傑撻撻嘅陰勁之外，仲帶有些少妒忌。咁言歸正傳，呢期又係打呂布，以我嘅實力可以匹配到佢，就證明佢唔係普通料嚟嘅。但為咗更加了解對手，我嘣一聲一錘衝過嚟，起下佢嘅大堆合乎常理嘅。但令我諗唔到佢會切一聲一嘢兜頭劈過嚟，咁我肯定都唔執輸噶啦。我再嘣一聲一錘過去，佢又切一聲一嘢劈過嚟。於是乎我哋跟住落嚟，就咁用唔知崩咗幾多下，我一閃過嚟嚇到佢面都青埋，再一個飛鏢跟住 A 佢，依家先鳩閃，太遲啦。咁眾所周知，西楚霸王項羽係血量越低，傷害就越高，而我崔世強係血量越低，頭腦就越清醒。嗱，你啲雕蟲小技嚟嘅，都唔諗下，我冇啲咁嘅意識，點可以連續6年喺鑽石國嗰度企穩腳噶？真當我流啦！睇呢波，兄弟你唔使驚，我喺後邊掩護你，無論發生咩事，你企喺我前邊，冇人夠膽喐你。你都幾把炮喎，可以避開我呢招老牛推車。不過冇用嘅，始終係避得過初一，避唔過15。喂，想人都黑人少咁話啦喎！想當年喺東莞後街10幾人圍住，喺咁嘅情況底下先住2日院縫心針，我使經理？唔係，喂，等陣。一場戰鬥嘅輸贏，後排係相當之重要嘅。正所謂擒賊先擒王，前邊嘅唔使理佢，後排嘅交俾我，一嘢落。喂，仆街啊！陳奕成咁都仲揸住個大招喺手喎，真係睇唔出你條粉腸都幾識貨啊！知道我對你哋嘅威脅係最大嘅係嘛？係都要留住個大招俾我。不過今次就唔同啦，我經已學精咗，我哋睇定啲，等隊友先想食佢嘅大招。招人上去啦，機會嚟啦，兄弟睇我位置，先做低呢件，佢就唔甩啦。唔係話。